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西班牙油條嘅食譜。呢一個咧係叫做 churros 啊嚇，太嫂非常之喜歡食，我自己都非常之喜歡食。有陣時咧會自己整嚟咧晏晝食，哇，好好味嘅！即刻開始。嗱，呢一個 churros 咧材料咧就非常之簡單嘅，唯一樣你自己要留意嘅咧就係反而係技術喎。嗱，呢個技術係咪話真係好難咧？又唔係嘅，不過就熟能生巧咯，就需要少少時間去練習嘅。如果你第一次做失敗嘅話咧，唔緊要，係會嘅，我都試過。但係你做咗之後咧，整下，你會發現哇咁好食嘅，你又想做第二次嘅咯。咁於是乎咧，練習多啲，你就會ready 㗎啦。OK， 好嚟啦噃。首先撈咗呢兩樣嘢先，呢兩樣嘢咧就係肉桂粉、砂糖，撈咗佢先。嗱，呢一個係炸完嗰個西班牙油條之後點嘅一個砂糖嚟嘅。咁啊，通常咧呢一個款式咧喺北美咧就好流行嘅。佢哋好中意用砂糖加肉桂粉咧去點呢一個 churros 嘅。如果你喺西班牙食到嘅話咧，佢哋係好奇怪，唔係咁樣做嘅咯噃。佢哋咧就會點朱古力醬嘅。OK， 咁啊唔同地方有唔同嘅習慣啦嚇。咁啊，但係我同太嫂咧都中意食呢一個版本嘅。咁撈咗呢個先，可以咧放埋一二個啦。好，跟住。牛油，呢個係無鹽牛油啦，我哋咧就將佢咧切一切開先，輕輕咁切就得噶啦。呢個咧就係西班牙油條嘅主要材料啦嚇。工具方面咧，最好咧就揾一個木匙羹，因為咧我發現咧木匙羹去搞呢一個西班牙油條嘅麵團咧，係好過用呢一個孤寒刮嘅，因為木匙羹咧佢夠硬嘅，而我哋搞嗰個方法咧，你會見到係需要一個硬啲嘅工具咧去做嘅嚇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揾一個 saucepan 啦，一個兜啦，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首先咧，我哋就將呢個牛油放咗落去先啦，跟住我哋有白砂糖、鹽，好，跟住咧我哋就加水咯。然後我哋攞呢一兜嘢咧去煮滾佢，啱啱滾咧就 OK 噶啦嚇。嗱，喺你台上面咧應該仲有一兜中筋麵粉啦，同埋咧一啲雲呢拿精華嘅。咁轉頭咧我就會示範俾你睇咧幾時會落嗰個麵粉同雲呢拿精華噶啦。而家我哋煮滾咗嗰個牛油同水先。好啦，話咁快咧就煮滾咗個牛油同水咯噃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穩啦啦嘅，跟住即刻咧攞我哋嘅中筋麵粉倒落去，然後咧我哋就要用個木匙羹喺度攪啦。嗱，你冇發現咧我係離開咗個火㗎？冇錯，我哋咧係唔需要用熱力㗎啦呢一個步驟，因為咧呢一個步驟咧我哋想用翻嗰個煲嘅餘溫咧去煮嗰個麵粉。好啦，咁啊你見到佢勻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咧要放翻去個火度咧再煮一陣。等佢咧乾身翻少少嚇 ，OK？ 好，攞個嚟開一個中慢火，咁一路煮咧就一路再攪下佢。嗱，呢一個步驟咧其實係想將嗰個麵粉咧再煮翻熟啲 ，OK？ 同埋咧令到呢一個麵團咧係乾身啲嘅。好，咁樣已經得㗎啦。你會見到佢咧好似一嚿濕得滯嘅泥膠咁樣，OK， 咁就 OK 嘅咯噃。然後我哋咧呢一度連串嘅動作咧就要快少少啦，因為咧我哋要放雞蛋落去嘅。好，預備咗你啲雞蛋，逐隻放，好緊要啊嚇！打爛一隻先，然後咧放落去啦，然後去攪咯噃。嗱，如果你好似我咁樣唔記得咗放呢一個嘅話咧，而家放啦，雲呢拿精華。OK， 其實咧你係應該放麵粉之前啱啱煮滾咗嗰個牛油水咧，然後放落去嘅。我又唔記得咗啦，不過咧係可以咁樣繼續放翻落去嘅，冇問題嘅嚇，得嘅，唔好學我就得噶啦。我係補鑊嘅啫呢一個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咧就要將個蛋同埋嗰啲麵團咧攪勻勻佢啦。咁有一個方法咧，你可以將呢一個木匙羹咧左右咁樣攪一攪佢，撈咗之後。左右咁打，咁佢又會勻勻啲噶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好靚啦呢一個，好，繼續咯喎，我哋要做3次啊 ，egg number 2，
好啦，好勻勻之後咧，又係咁啦。第3隻蛋。好啦，搞完第3次之後，你會發現咧，佢有少少黏啦，唔係好似頭先咁樣咧過濕嘅泥膠，反而咧有少少白膠漿 feel 嘅，有少少㗎嚇。好，咁咧你係 ready 啦。嗱，呢一個搞3隻蛋嘅動作咧係可以好攰㗎。哇！你見到我索晒氣就知啦，真係小運動啊！嗱，如果你屋企有廚師機嘅話咧，你可以將呢個攪蛋嘅動作咧交俾佢。又係逐隻蛋攪 ，OK？ 咁然後咧，慢慢將佢攪勻勻，咁就 OK 噶啦。Alright， 而家我哋咧就將呢一個麵團咧入擠袋啦噃。好啦，嗱，擠袋係乜嘢咧？擠袋咧，即係其實你見到人哋咧整蛋糕嗰啲有個成日揸住個袋，然後喺度擠嗰啲，呢個咧就係嗰啲擠袋啦。原本嘅形狀係咁樣嘅 ，alright。然後咧你要揾一個擠嘴。咁啊，擠嘴咧就係擠 cream 嗰啲啦，我哋揾一個咧三角形，即係有啲呢啲咁樣嘅形狀，同埋咧最好咧就係個 size 咧闊啲嘅，出得嚟咧就會粗啲，同埋擠得冇咁辛苦啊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放擠嘴係點放咧？我哋要喺個三角形嘅哚個位度咧度一度嗰個擠嘴嘅位啦。咁呢個擠嘴好好嘅，咁佢有一個痕喺度啦，咁我哋跟住個痕咧喺度切一切就 OK 啦。然後我哋咧將呢一個擠嘴放入去個袋度，慢慢咁樣推入去。切得唔夠多，切大少少先。如果你都好似我咁樣切得唔好好嘅話咧，就要切啦。唔係，慢慢咁切，唔好一次過咧切太多。如果唔係咧，個嘴呢度位太大咧，咁你要攞個新袋再做過嘅，因為太大咧就唔好嘅。好啦，咁你掹實啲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好，然後咧。我哋將呢個面咧反出嚟，咁樣得唔得？然後攞翻你兜嘢出嚟，跟住咧你要將呢一個反咗個位咧套落你另外一隻手度。譬如話你係右腰嘅，咁你咪套落左手度咯；左腰嘅咪套落右手度咯。OK， 好啦，好似有個吸盤咁樣啊，套咗落呢一個位嗰度啦。點解咧？嗱，有用嘅。我哋咧滗咗呢個出嚟，然後我哋拱入去啦。拱咗入去，咦？剩翻啲出嚟喎。跟住點咧？喺個虎口位度或者手指公呢個位度咧，拉，咁咧就落晒去噶啦。我哋繼續咯喎。好，又拉，咁就得啦。嗱，我哋一次過咧唔好擺晒落去。點解咧？因為有陣時咧有一啲擠袋咧嗰個質地啊好參差啊。咁於是乎咧有陣時你咁樣擺晒落去之後咧係有機會擠爆個袋㗎。咁啊擠爆咗咧，咁你咪要再整過啦。咁啊一塌糊塗啦。我寧願你擺一半，搞掂咗之後咧，先至再放其餘嘅落翻落個擠袋度，冇問題嘅，一樣㗎咋嚇。好，嗱，拎走呢個先，跟住咧我哋就反翻嗰個膠袋出嚟，然後咧就蹬下佢，然後咧我哋要打一打。點解咧？我哋想撳翻啲空氣出嚟，咁有啲空氣喺度咧就唔係太好嘅。然後最好就係揾一個刀背或者一個平嘅 spatula 啦，將嗰啲多餘嗰啲咧就褪落去，盡量 OK。好啦，褪晒落去之後，咁佢扁咗啦。然後咧你要揾呢兩隻手指推晒入去，反佢過嚟，然後咧扭啊，呢邊喺度扭，呢隻兩隻手指夾住佢，然後喺度扭，咁咧。佢就會變咗一個咁樣嘅狀態啦。其實咧咁樣咧揸住咧，佢已經準備咧谷出嚟㗎啦，可以。咁啊谷咗出嚟之後咧，你就可以炸呢一個 churros 啦。OK， 咁你整完呢個之後咧，你可以咧去整熱個油咯噃。我哋咧放一個平底鑊啦，咁啊大概寸零2寸油到啦嚇，咁啊熱到佢咧攝氏140度，攝氏140度。OK， 嚟啦噃。好啦，個油咧經已熱咗咯噃，咁你咧就預備定一個盤咧，有個層格喺度，冇層格唔緊要，你可以咧鋪定一啲廚房紙入邊都得。跟住我哋預備定一個offset spatula 或者鉸剪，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一陣咧擠完咗之後咧，我哋要將佢界一界，咁啊可以整斷佢變成一條嘅嚇。將呢一個嘢扭翻實，揸住喺手咁樣咯噃。嗱，其實咧，除咗驚個袋爆之外咧嚇，另外咧就係你擺少啲嘅話咧，你係容易控制啲㗎嚇。好，嚟啦，唔使太長，
唔使擔心佢唔係話咁靚 ，OK， 冇問題嘅呢個。嗱，我建議大家咧就第一次唔好整咁長，短啲仲好啲添。太長咧，我驚佢會斷啊！盡做啦，有位就做啦。哇，好香哦 ，very nice。同埋咧，我唔知你有冇依鋪癮啦，呢啲咁樣咧擠出嚟呢個感覺咧，好治愈嘅，係好舒服嘅，係。好啦，嗱，呢啲咧就係開頭炸嗰啲啦，你會見到佢咧個顏色已經開始變咯喎，咁你咧可以反一反佢啦。哇，幾靚！好啦，哇，你咧炸到佢咧，你中意嘅顏色咧就得噶啦，攞起上嚟，好靚仔啦，哇，正 ，beautiful。炸完一 part 之後咧，我哋咧等個油再熱翻咧，我哋就炸埋第二 part 噶啦。好啦，咁啊俾佢攤透咗咧，大概分零鐘啦。咁佢個面咧就開始脆噶啦。咁啊呢個時候咧，趁佢仲暖嘅情況咧，我哋就攞另外一個兜，預備你頭先已經撈咗嘅肉桂粉糖啊嚇。然後我哋就將佢嘅糖倒落個兜度，放落去。撈一撈佢，哇，不得了啊，不得了啊！咁你可能會問，點解唔趁熱咁樣抌落嗰啲糖度咧？嗱，有個原因嘅，因為咧你太熱抌落個糖度咧，嗰個糖會溶嘅噃，溶咗之後咧佢係濕噶啦，咁一濕咧發生咩事咧？佢就會整到呢一個 churros 咧變腍啊！咁所以咧我哋就唔好做呢樣嘢，我哋咧要俾佢咧攤一攤，先至放落呢一個砂糖嗰度 ，OK， 就係咁啦，跟住。整咗砂糖之後咧，炸腍攞翻出嚟，因為咧佢仲係熱噶嘛，咁你咧就放喺第二個兜度，等佢咧唔好再整溶埋其他砂糖。哇 ，perfect， 食得啦喂！食嘢啦，哇，熱辣辣就最好食啦，哇 ，perfect， 油溫揸得實咧，外脆內軟，perfect， 好好味，真係好味，試下下午茶都好啊，材料唔係好多啫，好簡單嘅啫，但係個技巧，你要練多啲，就係咁多啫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繼續吔多條先。